成佛嘅道路。我哋希望呢喺呢個人世間呢，守護如來嘅正法，利益一切嘅眾生希望呢可以幫助末法時期嘅真正佛子、真正發心好清淨修行嘅如法修行嘅弟子，不落邪見，唔好再跌落去錯嘅見解嘅個道路當中。希望大家呢喺末法時期嘅互勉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今次呢係多謝大家嘅出席啊，多謝。好在我哋嘅時間呢控制得相當好嚇。咁呢就金居士都成係七代長老噶啦，係嘛？即係大家都七字頭噶啦，係嘛？都咁好氣係嘛？都係同唱曲有啲關係啊！我已經沙晒噶啦，我已經嚇。咁呢就經過一輪佢嘅解釋呢，我哋都學咗好多名詞，但係呢就可能呢大家翻去慢慢再思考啊，因為佢講咗好多佛教嗰啲有天名啊，又嗰啲菩薩啊，或者係嗰啲妖魔鬼怪咁，一時間都可能未必計得到。咁唔緊要，你哋諗到嘅現場，你哋有啲咩問題嘅唔好俾佢走啊！佢唔係成日嚟㗎。咁咧盡量去問嚇，咁咧佢咧都好願意解答大家嘅問題嘅。好，而家睇下邊個有問題先，就舉手。我哋有工作人員咧，嗰位居士後邊尾二嗰排，大家都係分享嘅啫。好多謝金居士。我都係第一次聽啊，覺得好精彩。雖然都有好多聽唔明咯，我做晒錄視翻去會再睇。咁佛陀嘅智慧咧，就要我哋即係利眾生啦，即係要有善良嘅心啦。我就諗緊點樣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咧，可以體現到出嚟。即係聽咗個講座，我都希望喺生活裏邊咧應用翻出嚟啦。咁我都有做義工啦，亦都有做好多照顧啲病人、慢性病人啲嘢。咁喺日常生活中裏邊咧，我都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好想請教下啦，就係話有好多時咧，我哋見到啲昆蟲啊，尤其是我哋啲女士咧，見到啲昆蟲咧就好驚㗎，咁就成日想打死佢啊！但係喺打死佢同唔好打死佢之間咧就好糾結啦。咁我哋係咪要有個善良嘅心？佢係一個生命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佢？點樣去睇呢件事咧？呢個係非常好啊，因為實質上我哋真係會面對㗎嘛，啱唔啱？係啊。咁唔同嘅人咧有唔同嘅反應，就冇得啱對錯嘅，因為佢講嘅出現嘅因緣，即係如果嗰啲昆蟲咁計下，佢遇到個惡人咧，佢肯定係冇命㗎啦，係咪先啦？咁以前啲人話：我就係咁，你慈悲，你通解啲係咁曱甴啦，咁得了嘅係咪咁啊？佢一定要殺嘅咁。咁有啲人佢嘅睇法係咁嘅。咁但係咧嗱，當然啦，喺我嘅心態當中咧，我成日覺得咧，我哋凡夫咧，日日都會做錯嘢嘅。所以咧，我好穩陣嘅，我就歸依咧係好緊要嘅。因為歸依嘅意思係我日日要上網連線嘅。即係嗱，你係加咗微信啦嚇，但係你未必揾佢噶嘛，啱唔啱？即係如果你個老師嘅話，你又問佢嘢咧，你就要問佢，佢就會答你。所以我成日都習慣咧，勸人哋多念佛、念觀音菩薩。嗱，佛陀咧入滅咗啦，觀音菩薩喺度噶嘛，地藏菩薩喺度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呢兩個所謂娑婆三聖當中，佢唔捨我哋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勸咧，日日都同佢哋打招呼，日日都念佛，就唔使透過手機嘅，透過你嘅心得噶啦。日日都叫佢，仲有當我哋遇到有好多唔知點處理嘅時候呢，就問佢。嗱，我以前呢，即係以前做齋鋪呢，都會喺廚房度搞清潔噶嘛。成個廚房都曱甴喎，點得㗎？咁我哋又要做滅蟲㗎咯喎，係嘛？咁我哋有一日嗰啲廚房佬見到我哋都笑㗎，佢話：我話啦，曱甴，嗱，老鼠，咁你哋喺度呢唔得㗎喎。我哋呢過2日就揾人滅蟲㗎啦。你哋要走就快啲走啦！隔離個廚房廚師聽見我講，係咪黐線嘅呢個嘢？係咪傻嘅咩你？咁啊講完就冇啦。第日翻嚟佢早啲同我講：喂，金生，一隻曱甴都冇喎廚房。跟住我話：係喎，你講完之後一隻曱甴都冇喎，周圍都冇喎。咁你話信唔信呢？咁我唔知啊，我盡我能力講㗎嘛，係咪啊？嗱，第一呢個方法。第二呢，如果我哋成日住嘅地方呢啲蚊啊、曱甴啊咁我就有個漁網喺屋企嘅，
即係唔好買咁細，又唔好買咁大漁網啊。咁我一見到就撲碟啊，即係捉佢咯。一捉咧，我就好手勢嘅，唔使掂佢嘅。咁啊反咗喺個網度，跟住就行出街燉咗佢咯。即係我就用咁嘅方法嘅。即係新界咧，我住新界，周不時有呢啲嘅。咁嗱，遇到有咁當然啦，最根本嘅咧就係環境要乾淨啦，啱唔啱啊？你喺佢成日出沒嘅地方啊，整啲香啲嘅樟腦啊，諸如此類，你請佢都唔嚟啦，係嘛？你試下滾咁乾淨，你擠隻曱甴喺度咧，佢仲驚過你，啱唔啱啊？你擠隻老鼠啊，佢驚過你，佢就污糟邋遢啱嘅啫嘛。你首先搞掂自己啲乾淨先 ，OK？第二咧，多念佛。遇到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周圍同佢講下咯，再唔係就揾個漁網咯，可以注意得到就注意咯。好啊，好。仲有多謝晒生與死咧，其實有因緣。例如我哋去放生，咁你放生做乜鬼啊？你一路放隔離嗰啲漁民喺度睺住你喎，有冇啊？一落到就俾魚食咗噶咯喎，係咪有冇啊？有喎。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個因緣，好似《金剛明經》。佛話：我過去流水長者子，遇到一啲10千魚啊，死㗎啦！佢為咗要導引佢，佢都為咗念佛啊、寶勝如來啊，跟住為佢説12因緣法。當晚啲魚全部死晒，但係上咗天啊，做咗10千天子。咁佢呢個係因緣嚟㗎嘛？佢生與死係佢嘅因緣，但係我哋同佢種咗個善因，為佢説法，為佢歸依，為佢念個佛，為佢説個法，佢一聞法就生天啦。咁呢個因緣係我哋幫咗佢嘅，所以有時咧，我哋唔係計較佢現生嗰個因果，個因果係每個眾生都唔同噶，明唔明啊？有啲係得獲天年，有啲一落咗就死噶啦。咁死咗未必係好事，未必唔係好事喎，即刻了脫咗速度，生於天界喎，你話幾好咧？所以我哋一切我哋都唔知嘅，我哋隨順因緣嚇，明唔明個意思啊？明白明白。仲係多念佛。一遇到咁嘅情況咧，就為佢念觀音菩薩啦，為佢念地藏菩薩啦，代佢歸依啊咁咯。哦，知道，好。OK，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前面嗰個。我回應先嚇。阿金居士咧話攞個漁網嗰啲撲咧撲唔掂嘅新界嗰啲啊，因為太多啊，我主要住新界啊。新界。咁咧就可能即係，就算你自己做好自己嘅清潔咧，有時都冇得用啊，因為你附近嗰啲積水咧，人哋唔理咧。一樣係滋生嘅，夏天尤其特別厲害嘅。走出去你冇嗰支咁嘅龍長香咧，我哋點3、4支嘅，係根身嘅，唔係俾佢咬到周腳都係嘅，係嘛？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咧就阿金居士，如果嗰次講曱甴係成功嘅咧，如果次次都有效咧，一定發達。哇！同啲雀仔又識講喎，同啲狗又識講，同啲貓又可以溝通得到，蜜蜂又得喎，個個都揾佢啦。一次溝通嘅收佢唔好多啊，收佢1000蚊，我嚟做功德都幾發㗎喎，真係係嘛？咁另外呢位問者咧，呢位居士咧，頭先佢咧都係做咗啲話幫人啦，金老師你好，我答埋先大班，我答埋先嚇，答埋個居士先。答埋先。咁咧佢就話係做啲嘢都係捨己為人嘅。如果根據頭先金居士咁講咧，咁咧你都係用一個善因緣咧，一定天上有你份啦。咁你唔使唔驚，冇地獄嘅，係嘛？好，跟住呢位，因為你利益人啊嘛，利益眾生。金老師你好，你好，我係大班啊，你好啊，大班。你個學生嚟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哇！阿棉姐啲好直接問題，直接問題。我想直接講代理答呢位居士嘅問題，因為我都係做義工啊，我成日去寺院度咧幫啲師傅咧就捉蟲，因為有白蟻啊，有老鼠、有曱甴、有蛇㗎。咁啊，師傅同我講，佢話：我哋又唔係上去殺生，我哋上去上天堂嘅啫。咁啊，念經、阿彌陀佛，跟住你係做嘢，盡量咧就唔好俾佢再喺嗰個環境度出現，影響到個寺院嘅安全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功德嚟㗎。咁你當然，如果嗰隻曱甴、老鼠或者蛇冇影響到你嘅時候咧，你去唔使理佢，佢自己會走嘅。念經真係會走啊！頭先阿金超講啱，念經佢真係會走啊，唔係即刻走，第二日會走。嗱，呢個係我本人嘅經驗，係咁多講完啦。多謝嚇，多謝好。係啊！如果真係能夠做到老鼠都可以走咧，真係發個豬頭啊！真係幾多老鼠咧食肆係嘛？金居士一出馬，其實有時咧，好過揾滅蟲專家。其實有時都唔一定係佢走嘅，可能係你走都未定。唔覺意你發咗達就搬屋㗎啦。
咁有時啲嘢唔知㗎嚇，有時啲嘢咧，即係我哋總言之，我哋嘅出發點咧都係利益眾生，唔想傷害眾生，係嘛？咁我哋當然啦，遇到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因緣唔容許嘅，因為咧厭惡性嘅眾生咧，點解會出現咧？都係有佢嘅因緣喺度。點解你會遇得到咧？有啲人一生都遇唔到呢啲嘅，嗰啲福力厚嗰啲咧，一生都遇唔到嘅。有啲業力好重咧，去到邊都遇到嘅。啊，所以同懺悔有關啦。你想唔遇到呢啲嘅滅業啦，多念佛啦，係噶。甚至乎如果你慈悲啲咧，你可以利益佢哋噶。啊，為佢哋做皈依咯，念佛咯，回向俾佢哋。至於佢哋嘅一生嘅際遇係點咧，唔關我哋事嘅，係佢因緣喺度，你改唔到嘅。爭取時間，仲有冇其他問題？有冇人想問嘅？係。喺未答之前呢，我就回覆一下佛住世有一次呢，佢説法，佢見到一堆蟻呢，佢流眼淚。佢呢堆蟻呢，喺迦葉如來嗰陣呢已經係蟻，到我成咗佛呢，佢仲係蟻，都係聽到佛，都係睇到佛。佛就話業力呢，定業不可轉，所以呢，唔係話佛菩薩乜嘢都可以改變晒我哋，唔係嘅，佢要有因緣嘅。所以點解我哋會珍惜每一次掂到佛菩薩嘅因緣咧咁重要咧？所以勸人發心歸依咧好緊要噶，因為我今日講嘅你未必聽得明嘅，但係你捉到一樣嘢歸依就不得了噶啦，改變晒你將來噶啦。所以把握我哋人不可信嘅，信心目中嘅佛，信心目中嘅菩薩，將個生命交託俾佢，歸命，將個生命交俾佢。你一交咗俾佢咧，你好安心。習慣歸命，每一日都南無佛、南無法、南無僧、南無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，將我哋嘅生命交俾佢，求佢接引我哋，展示我哋，俾我哋遇到更多嘅善知識，俾我哋遇到更多嘅正法，識得安住喺正法當中最穩陣。好，呢位居士，係金居士你好，我想問你啱啱講懺悔啊，其實我哋應該係點樣去懺悔同埋回向翻俾眾生呢？OK 嗱，呢個非常好啊！我哋一般呢，世人呢就好多拜懺嘅，係咪啊？你哋有冇參加過拜懺啊？有，其實呢好多人拜懺呢就冇懺嘅，就拜貪多啲。點解呢？拜懺咩好啊？嗱，冇病咯，啊滅罪咯，啊增福咯，係嘛？其實佢腦裏邊呢一啲懺心都冇嘅。記住一樣嘢，罪從心起了點啊？將心咩叫懺悔啊？收慚。覺得自己虧欠人，對人唔住，呢個係自己檢討自己嘅懺悔，啱唔啱啊？譬如我對住佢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好衰，我害過佢㗎，咁係咪咁啊？我唔敢面對佢啊，好羞慚嘅係嘛？對唔住啊，師兄，我以前真係做錯嘢啦，係咪咁啊？咁你就懺悔啦。所以懺呢係要知道自己真係有虧欠人，喺佛法當中呢，懺好似倒垃圾咁。呢啲污漬喺晒裏邊，你喺佛菩薩面前發露罪愆，將自己一個心打開佢，將你做過乜嘢錯事話晒俾佛菩薩聽，啱唔啱啊？願不再作，係咪咁啊？要有呢個的起心肝嘅心，咁嗰個懺呢，嗰個功德先有嘅清洗。如果你一味冇懺心，一味念念啦，懺完啦，哇！我聽日咧就發達啦，我聽日就冇病啦，啊點嗰啲一啲懺嘅功德都成就唔到。所以罪從心起咧，心害佢殺佢過癮啊，跟住仲覺得好羞慚啊！你要有一個羞慚嘅心、懺悔嘅心，喺佛菩薩面前或者喺當事人面前發露你嘅罪愆，嗰個懺咧就甩啦，就倒垃圾嘅。因為人人都係法器，但係無始劫以嚟，我哋做咗好多身口意惡業，殺害眾生啊，侵損別人嘅權益啊，呢啲積喺我哋裏邊。你要佛菩薩用大悲甘露水洗呢，唔該你要打開佢，倒晒出嚟，然後甘露水先去洗得乾淨，我哋嘅身心方成法器，你個法器先可以裝到妙藥嘅。如果你唔懺呢，你倒咩大悲心啊，咩金剛經啊，佢點都係污穢嘅，因為我哋有污穢嘅嘢喺裏邊。所以常行懺悔喺普賢行願當中，所有菩薩都要修嘅。因為生世喺你度眾生嘅期間呢，你都會犯業嘅，行錯路，個個都行錯路嘅，佛陀未成佛之前有冇行錯啊？都錯噶，啱唔啱啊？錯唔緊要，你知道錯要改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改過呢係最好噶，
所以你一定要當你懺嗰陣呢，一定要有自己知錯嘅心，願不再作嘅心，明唔明啊？對住佛菩薩，要將你嘅過錯冇保留地攤開晒佢出嚟，然後話俾佛菩薩聽，我唔做噶啦。你懺完又做，懺完又做，就冇意思啦，啱唔啱啊？因為點解呢？我哋要記住，如果我哋呢個身心想學佛菩薩嘅話呢，一定要乾淨咗佢嘅。你所有做過嘅嘢呢，你要承擔，將佢自己攤開晒佢出嚟，倒晒出嚟。我哋當每次懺悔就係倒垃圾，大掃除，將我哋嘅身心嘅身口意業全部倒晒佢出嚟，跟住念咒、持名、誦經，希望以大悲嘅甘露水洗淨我哋嘅罪。當我冇咗啲罪性，所有大乘經典、應是經典啊，一力耳根，更不忘失一句一偈，自然生嘅呢啲智慧咁呢，你就可以利益眾生。呢個罌呢，唔係裝垃圾，係裝妙藥啦。去到邊度都療效眾生咁嘅心態，好嘛？罪從心起，將心懺。即係佢嘅意思，就係要戒毒，唔好戒下又吸翻毒，係一定要一次戒清楚佢。仲有唔好口講戒。有好多人我成日拜㗎，呢乜怎乜好多懺㗎嘛。記住，所有懺文基本上都係啲法師，佢哋遇到一啲嘅災難，透過咩念彌陀經啊、大悲咒啊、乜藥師經啊，咁佢得解脫啦。原來好簡單喎，只要喺嗰個佛經裏邊出現個佛菩薩，我禮敬晒佢，然後咧將我嘅罪愆咧發晒出嚟，跟住就念經啊、念咒啊、念佛號啊，跟住清洗，跟住發願，跟住回向，嗰個過程咧，人作落去嘅，你作都得嘅，最緊要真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大家都唔識嘅，咁個法師咪統領大眾寫個懺文出嚟咯，都係向佛菩薩懺悔業障。佢係點樣？係習慣。你將佢變成一個習氣就得啦。即係我習慣點解咧？喺結下安居咧，佛住世咧，點解佛歡喜咧？原來咧增自恣咧，就係當出街喺印度嗰陣時咧，一去到9月啊夏天咧，好熱噶嘛，大家唔行乞噶啦，就喺晒嗰度做咩啊？懺悔咯，誦戒咯，大家互相提點咯，檢討咯，咁。你見到啲學生不斷檢討，你開唔開心啊？你做老師，佛歡喜咯。所以所有嘅修行人都會錯㗎，有冇唔錯㗎？冇唔錯嘅。你睇《維摩經》，所有修行人都經歷過錯，有乜問題呢？快啲改翻佢啱咯，啱唔啱啊？如是療效有疾菩薩咯。OK， 你明白個道理嗬？所以將佢變成一個習慣係好嘅，即係話。你有生一日，你入廚房，你個垃圾桶一定有嘢㗎。習慣倒垃圾咯。咁你唔好咩都唔好學今日，淨係學點樣同曱甴傾偈，發達㗎啦，唔使做廚師㗎啦，又係嘛？跟住晉升咧，就同老鼠傾偈就得㗎啦。乾淨啦，係啊，避唔到嘅，各有因緣嘅，各有因緣。好，最後一個問題，時間關係，好，呢位。兩位老師你好，唔係剛才聽經嘅時候講話契經入邊有講話度一切眾生，皆令入無餘涅槃而未度之。另外一個説法呢就話佛不度無緣之人。咁我想問下，咁係咪一個矛盾呢？咁樣矛盾呢係咪？係咯。咁咪又要度有緣眾生，咁冇緣嗰啲點算好呢？原來咧冇緣嗰啲咧就發願都要有緣，所以佛不度無緣之人，即係一個時間嘅啫。所有佛道咧都一定係有緣嘅。咁但係嗰啲人最初點會結到個緣呢？就係叫做普門示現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般話要朝山啊嘛。觀音菩薩喺邊度啊？普陀山唔係啊。觀音菩薩唔喺普陀山，係嗰度啲人傳出嚟嘅神話故事嚟㗎，記住。觀音菩薩喺邊度啊？各敲你門㗎。呢個係聞聲救苦普門示現，以32種應化身應入一切國土啊！佢唔使你去揾佢，佢揾你㗎。
所以菩薩叫無緣慈同體悲啊嘛，冇緣都好啦，佢發願要黐住你，我要度一切眾生，直至到每一個眾生成佛，我方成正等正覺。你話佢個願同我哋有冇緣呢？一定有緣嘅。咁但係幾時會碰到面呢？碰到面嗰個呢就係因緣成熟。嗰陣時佛就話：佛不度無緣之人，你嚟得到梗係有緣啦。咁點解你會嚟得到啊？因為無量劫以前呢，我曾經做過乜乜菩薩咁啊，於是乎我成佛嗰陣，你咪喺我面前咯。你明唔明啊？睇落好似矛盾，其實一啲矛盾都冇。明白咯，嗬？明白。所以點解菩薩嘅偉大呢？菩薩嘅偉大就係眾生無邊，誓願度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發誓同你有緣啊嘛，個緣本來係冇噶，冇呀，我黐住你咁解啊！咁呢個真係太大慈悲啦，所以佢無量嘅慈、無量嘅悲、無量嘅喜、無量嘅捨，四無量心啊嘛。OK。好，我補充下你呢位朋友講嘅，咁呢盤經咧上半部咧係講有啲眾生咧係冇法性嘅，咁去到下半部嗰陣時候咧，佢話咧啲眾生咧都係皆有法性嘅，咁即係話咧，只要你係發願，你同佛陀咧佛教你有關係咧，其實你都係變咗有法性嘅。咁有一個故事咧就係話有一個眾生咧就係當時咧就去問一啲阿羅漢，問佢前世同佛有冇緣。咁佢就話問親嗰啲阿羅漢話，阿羅漢只知500年前嘅嘢啫，係嘛？咁我問佢，佢話冇啊，我睇我用個神通睇你冇緣。咁佢又好頹喪啊。於是個一個江河咧問咧，又揾啲法師嚟問啊，嗰啲係菩薩嘅，證咗菩薩道嘅。咁佢話：咦，你有緣喎？佢話點有緣啊？嗱，你一世啊，你俾老虎追，你擒咗上去啲樹嗰度啊，念咗句科王之後，念咗句佛號喎，咁就有緣啦。咁啊，即係咁咧，即係話有緣同冇緣，其實咧就係即係你嘅緣未到嘅啊。所以咧，眾生皆有佛性，就係出於呢度啦。啊，好，今日我哋好多謝金居士，咁我咧就熱烈掌聲。咁我哋會咧頒個感謝狀俾佢嘅。哇，咁係。